大家好，我係 Y2K 大樹陳明恩，我係 Y2K 木頭永嘉。永恩你件衫幾靚喎！歡迎你嚟到我屋企，好似家一樣咁自在。好，大家我想問下，你知唔知520係咩日子啊520返工日子咯，係愛自己嘅日子。其實咧520咧係源自於台灣省嘅，係咩？係啊，佢哋興起嘅網絡情人節520。咁520咧，即係台灣人好中意用啲諧音噶嘛，就係我愛你，我愛你520。咁但係其實你知唔知粵語嘅諧音咧，反而係相反意思咯。520唔要你，唔要你，係啊，可能係即係分手嘅最好時機。嗱點都好啦，我哋都唔好俾台灣省咧獨佔呢一日。內地咧就會喺唔同嘅日子發掘商機嘅，所以咧即係佢都唔會理你究竟即係真係有啲咩原因啦呢個日子。總之都係買嘢嘅，所以你見好多內地嘅電商咧都會喺520咧就推出咧相關嘅優惠活動。等大家可以促進消費，逢節都過下下。冇錯。呢個係冷知識啦，但係咧其實咧5月20號咧台灣省嘅人民咧的而且確咧係會有一個特別嘅情意結嘅，因為自1948年起啦，台灣嘅每一任省長咧都會揀520咧作為就職日嘅。哦，即係可能佢實際上唔係愛啲人民，所以佢就要用到呢一個諧音去說服大家，即係愛大家啦。咁就喺呢一日就職啦咁。可能係普世歡騰嘅情人節底下，大家怨氣冇咁深。咪多數就係冇嗰樣要嗰樣咁樣咯嚇。係啦，OK。咁的而且確係嘅，因為例如好似賴清德咁咧，佢嘅民望都係跌到去低點啦。係。一直以嚟佢嘅政績都好蒼白，政綱又空洞。佢唔止政綱蒼白，佢成個面都好蒼白，同埋都記唔到，冇知係邊個嚟。佢主打就係一個台獨咯。主打係一個隱形人，一個隱形台獨。佢只係台獨，佢嘅政綱就係台獨。OK 好。有啲咩政績咧？台獨你係咪實現到啊？唔係啊嘛。咁所以其實佢嘅政績蒼白係正常嘅。咁政綱啊，梗係空洞啦。講得咁仔細，到時你真係以為佢搞台獨咁咪死。唔係啊，即係佢講下嘅啫，係咪先？大家都冇咁認真。咁喺賴清德就職1週年嘅演說當中咧，一向好勇鬥狠嘅賴清德咧，罕見地未有就住兩岸嘅關係咧係有所着墨嘅。咁喺520嘅演說當中咧，亦都好似佢嘅政綱政績咁係非常之空洞枯燥嘅，了無新意。賴省長重點咧講嗰啲咩其實都唔重要，重點係在於佢冇講啲乜嘢。例如兩岸嘅關係啦，賴清德咧係一句都唔夠膽提嘅。曾經佢仲講過啦，話互不隸屬啦。咁呢一名台獨金孫嘅口頭禪咧，喺今次嘅就職演說入邊咧都冇再講啦。咁其實我哋都應該同佢講翻聲520快樂啊，平安係咪？應該 OK 嘅，係有改善。我諗都係因為阿 Trump 即係都唔睇佢咯。當然啦，因為而家咧再喺度打台獨牌啦，都未必符合台灣省輿論嘅預期啊。喺而家中美關稅戰處於休戰嘅狀態嘅時候咧，特別係特朗普咧都急於實現中美領袖高峰會，等唔到習主席電話，仲話可以飛去北京見下習主席。係。咁所以呢位賴省長嘅週年演講，好明顯咧都會係受到美國嘅審視啦。如果真係發表台獨嘅任何表述嘅話咧，有機會會影響咗中美談判啦，破壞氣氛咧，咁就壞咗佢美國爸爸嘅大事啦。咁大家都知道，即係呢個台獨金孫係認賊作父噶啦。咁而關稅豁免期呢90日咧，台獨咧都淨係快馬加鞭咁樣將佢哋嘅產品咧就送到去美國嗰度。咁連匯率咧都一早咧喺兩個交易日內咧係升咗6%，就希望咧可以咧藉住呢段時間咧就將啲台灣嘅貨品咧快啲送走啦。咁因為咧嚟緊真正咧去到徵收關稅嘅時候啦，即係喺豁免期以外嘅時候，呢90日之後，咁你知台灣省都唔會同美國有啲咩拗撬噶啦，美國話點就點噶嘛。咁所以咧，即係一班嘅商家都要睇住賴清德省長嘅面色啦，同埋即係特朗普嘅陰陽不定嘅情緒啦。咁希望咧
就快快脆咧就將啲貨品送走嘅。咁而特朗普呢個窮台嘅計劃咧都係順風順水啊！連貝森特咧都不忘讚歎話，即係台灣咧就相當之配合嘅。咁啊，可想而知啦，即係台積電啦嚟緊咧，即係好快會變成美積電噶啦。即係佢打開個門，你入嚟攞啦，OK 嘅我。會配合㗎，咁我哋見到即係賴省長嗰個奴性係好強嘅。咁啊，除咗台積電咧，相信仲會有好多嘅貢品送到去美國。咁啊，帶領住號稱全世界最龐大嘅台灣投資美國隊長啦，一定都會唔羞恥咁樣話啦，台美雙方咧而家咧係令到大家可以再次偉大咁樣合作啦。咁喺5月20號之前咧，喺中美貿易戰休戰嘅狀態咧，可以見到兵敗山倒嘅特朗普咧，仲話我哋中國咧今次讓步啦。雖然明明讓步嗰個係美國啦，佢就話我哋中國讓步啦，同意咧就開放市場，仲話咧咁樣做咧對我哋中國統一同埋和平咧係非常有利嘅。咁呢一句説話咧喺台獨分子內部咧都即刻掀起咗爭議嘅。咁啊，究竟咧我哋中央政府會點樣去接招咧？咁所以大家都喺度觀望緊啦。咁啊，賴清德自不然啦，喺520講話當中咧都唔夠膽咧係提出啲咩論述啦。咁啊，就住咧要台灣完整統一，賴清德咧就提出一個併購論啊。咁佢就話咧，內地要併購台灣咧，就先要提出條件。咁即係其實咧，你可以見到咧，賴清德都有所讓步嘅。即係佢唔再係話你搞台獨啦。雖然佢呢一個論述都係講緊搞台獨噶啦，因為我做乜要併購你啫？你本身就係我嘅，已經有一份子啦，做乜要併購你啊？做乜要同你提條件啊？係嘛？咁但係咧，好明顯見到咧，就住特朗普講嘅統一論啦，同埋而家講出嚟嘅併購論咧，都冇衝突嘅。相對嚟講咧，都係希望咧可以我哋由中國咧去開一個條件俾佢哋，從而咧可以進行談判嘅。咁啊，特朗普講嘅統一咧，其實都非常之可以預期啦，因為不嬲特朗普都係會亂噏㗎，好符合佢咧，即係打破常規嘅性格啊！即係，但係最重要嘅係咩咧？佢係真情定假意都唔重要，係佢講咗出嚟，佢講咗話統一。咁啊，對於台獨嚟講咧，一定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啊！咁我哋咧，但係可以咧係將計就計。引導特朗普咧繼續喺統一嘅論調上面咧，就繼續講。咁啊，而呢一場咧都只不過咧係一場交易嚟嘅啫。兩岸最終咧，如果能夠透過一場嘅交易達成完整統一咧，咁係最好嘅事啦。總好過兵戎相見啊嘛。係。咁所以你話係咪真係會開條件咧？我覺得同我哋而家中美貿易戰一樣，我哋都唔需要急住去真係跌落個圈套度。同佢談判咯，使乜真係佢叫我哋開條件，我哋就開啫。就住賴清德嘅併購論咧，佢意圖都好明顯，就係唔希望國際社會認為台獨咧係戰爭嘅分子，係好勇鬥狠，唔想咧因為即係外國嘅聲音覺得咧佢係搞緊事啊嘛。所以佢就講到自己都唔排除和談嘅，你開到條件咧都同你傾嘅咁嘅意思。但係佢有冇發現其實自己係一隻棋咧？咁佢當然都知道啦，咁佢亦都咁我開條件，我點會開俾佢咧？開俾隻棋做乜？你講得好啱啊！所以我就係話啦，我哋國家根本完全唔需要你賴清德啦。我同你開完條件，你可以 honour 到呢個承諾咩？咪係咯，你都只不過係一隻棋。係，但係台灣佢覺得自己唔係一隻棋，所以佢可以開條件。嗱，咁佢都知嘅，相信佢知道自己係隻棋嘅。咁佢而家嘅講法就係，只要內地同佢開條件嘅話，只要係好嘅條件咧，統一都係可以傾嘅。咁呢個我覺得對於同特朗普嗰個講法一樣啦，佢係真情定假意都唔緊要，最緊要佢講咗出嚟。因為咧，其實咧，賴清德咁樣講完之後咧，喺台灣省入邊咧都引起咗好大嘅熱議嘅。咁啊，例如藍營啦，就會即係國民黨嘅陣營啦，就會覺得咧賴清德咧而家係賣台啦。你知肯定係有政黨政治噶嘛？你講乜我都係會反對噶嘛。
所以咧就都引起咗咧好大嘅風浪嘅。會咁樣無啦啦講呢一番説話出嚟，佢應該係覺得中美已經有一啲嘅共識，可能有一啲方向性嘅嘢達成咗，佢自己就嚟要變成棄卒，佢就想都係唔好美國幫我傾啦，我幫自己傾，你有啲咩同翻我傾嗰種嘅意思。佢就唔想被賣咗咯，所以佢就想你同佢唔想被佢傾咯，賣，佢想自己賣自己，佢唔想被賣。主導呢一個交易咯，而唔係被交易嘅對象咯。咁但係好明顯啦，無論點講咧，都係中美交易嚟嘅。係啊，而家唔係兩岸嘅交易啊嘛，所以講條件嘅話咧，對象都自然係美國。所以其實台灣真係諗清楚啦。其實反正你都係企喺不如做我哋噶啦。你明唔明？你反正其實你作為一個咁細嘅體系，你亦都冇咩戰力，亦都冇咩非你不可嘅嘢要你做嘅時候，你只能夠係做磨心同埋做棋啦。咁梗係幫自己親生阿媽做好啦。咁起碼佢有嘢都益到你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佢都唔會想你死啊。但係美國係你死咗都冇所謂，最緊要你最值錢嘅嘢去到美國就得啦。佢而家咪就係想陰乾台灣啫嘛，你個台積電快啲搬過嚟美國咁樣，變成美積電咁。係咯，同埋美國係一定唔喺台海有戰爭，係一定唔會出兵嘅，真係放心。係放1萬個心。但係我哋都要有個警惕啦，即係就算特朗普真係賣咗台灣都好，有一小部分一小撮嘅台獨政客咧，都係會繼續反抗嘅，都係會四處搞事嘅。咁所以你話我哋係咪真係要急於去做呢樣嘢咧？尤其是而家咁多戰線，係咪？我哋而家就顯出一副我哋唔急嘅樣子。咁啊，再加上咧，即係特朗普而家咧咁唔穩定啦，咁大變化啦，反而我哋喺咁變幻莫測嘅世代更加穩定咧，係一個更重要嘅政策咯。中美之間點樣去傾呢一樣嘢係咪可持續嘅？呢個都還再要睇落去啦。咁但係我覺得重要嘅係即係美國都喺呢一輪特朗普赤裸裸嘅操作底下，都會見到其實佢真係唔會係以台灣嘅角度着想去到處理呢啲問題，佢都係以自己為一個核心中心。正確啲嚟講，佢都唔係以美國為中心，佢係以佢自己同佢嘅利益集團為中心嘅一個政策部署嚟嘅。近來佢喺度想大花一啲嘅公帑咧，就去搞嗰啲咩星球大戰2計劃，你就知道啦。其實佢都係想益翻佢自己嘅老友，即係馬斯克咁樣。美國而家嘅政局咧，似乎都係處於一個即係紛爭不斷嘅時期啦。包括呢個馬斯克咧，其實佢作為首富，佢亦都作為特朗普最重要嘅智囊咧，佢都係毫不畏懼咁樣咧，係去得罪唔同板塊嘅人嘅。咁呢一個全球首富亦都係電動車巨頭 Tesla 嘅行政總裁馬斯克啦。咁佢咧就即係搞到自己好似為阿 Trump 好好啦，即係都加入佢啦，犧牲自己好多嘅嘢咧，去幫阿特朗普搞翻好個美國咁樣，即係佢係以一個咁樣嘅形象出現啦。咁佢喺好多嘅政治立場方面都係力撐特朗普嘅。咁喺過去幾個月咧都有好多嘅風雨出咗嚟啦，唔單止即係Tesla 佢嘅生意大受影響啦，更加咧有一段時間咧就傳出咧Tesla 或者咧會醞釀即係換咗馬斯克添。咁但係咧馬斯克咧喺星期二就表示啦，佢已經排除咗自己嘅一啲障礙啦，喺未來嘅5年咧會繼續咧擔任 Tesla 嘅行政總裁。咁但係咧佢就會減少 Tesla 對特朗普政府嘅政治捐獻，即係唔會使咁多錢啦。咁其實呢一個咧都被視為咧馬斯克咧係將會逐步退出特朗普嘅政治核心嘅一個即係釋出嘅訊息啦。咁佢咧都希望回歸商業為重心嘅，就賺錢為主啦。好似我哋即係近來見到嗰啲咩星球大戰2.0嘅合約批出嚟，好大機會咧都係由呢個馬斯克咧就去到承接嘅，或者佢有關聯嘅公司啦。咁其實都係想接翻住美國政府使出嚟嘅錢啦，咁都係一個利益輸送啦。喺我嘅角度嚟睇，咁之前做嘅工作咧都係為咗令到特朗普覺得欠咗佢，之後就要還啦。OK。咁舊年咧，佢講緊咧係用咗3億美元去支持特朗普同埋共和黨嘅陣營。我諗其實如果以3億嘅美元去攞到1400幾億美元嘅一個生意，我覺得真係好抵喎。
咁係一個投資咯。係咯，其實係一個投資嚟嘅喎。係啊，即係佢自己用咗3億美元係咩錢啊？係咪？咁但係咁講，其實我覺得馬斯克冇計到嘅一個開支就係喺呢段過程之中，佢擔任政府效率部得罪幾多人咧？係啊，呢個可能計漏咗啊人心嘅問題。OK 嚇。而馬斯克咧，亦都咧，即係好唔妥其他有啲富豪啦，一啲比較傳統啦，大家知道 Bill Gates 啦，即係就係美國嘅超級有錢人啦。咁佢就馬斯克近來咧都係向比爾蓋茨開火嘅。咁為啲乜嘢咧？咁因為蓋茨咧日前咧就係指責馬斯克領導嘅政府效率組咧，喺削減美國國際發展署即係 USAID 嘅撥款咧，其實就等同於對啲貧窮嘅兒童咧進行抹殺嘅。咁而馬斯克就話：哇！你以為即係 Bill Gates，你以為你自己係邊個啊？你夠膽喺兒童福利上面同我對着講？你喺度評頭品足，關你咩事啊？你中意你咪將你份副身家捐晒出嚟咯！做乜要我都咁做啊？唔係咯，而家我喺個政府效率組啊嘛，揾錢都係我啦，關你咩事？OK， 你中意捐你咪自己捐晒出嚟咯，憑咩指責我啊咁樣？更加指責咧 Bill Gates 咧就係同另外一個咧有少少即係啲我諗係有一啲同兒童有關嘅罪行咧，係喺呢個愛潑斯坦身上面發生嘅。馬斯克咧就話Bill Gates 咧就同呢啲咁樣嘅愛潑斯坦之流咧走得係很近啦。咁所以咧其實就係污名化呢一個 Bill Gates 啦，即係話你都唔係啲咩好人啊，唔係真係關注兒童權益啦咁嘅意思。冇錯啦。咁而此話一出咧，全場咧就爆出歡呼聲同埋掌聲。即係你明唔明？而家其實美國嘅政壇就係流於吹水同埋喺度博眼球咯。即係邊個講啲嘢夠露骨咧，就邊個多人支持咁樣。但係其實都引發咗好似永欣你咁講啦，對 Tesla 嘅一啲投資者高度關注，究竟呢個馬斯克做緊乜嘢喺度？你明明應該喺個企業嗰度揾錢，個企業又有出糧俾你嘅。你係幫個企業揾錢啦，點解你而家做緊啲嘢係損害公司利益嘅咧？咁樣咁可能之前都有一啲嘅業務嘅質疑啊。而馬斯克就強調啦，佢話佢承諾咧，佢會繼續咧擔任特斯拉嘅行政總裁5年嘅，除非 over my dead body， 即係除非我死咗，如果唔係咧，我一定做咁樣。咁佢呢一段嘅説話明顯咧，就係要安撫啲股民嘅情緒啦。咁重申咧佢自己對核心業務嘅一個承擔。咁或者其實佢畫公仔就未畫出腸啫，即係你見到佢咁樣都係搏啲政府嘅大開支。你諗下，Trump 話喺3年之內要使1750億，即係 Tesla 都唔需要有佢嗰啲太空業務啦，啲太空業務都可以淪為吹水嘅工具啦。其實你問我咧，我覺得馬斯克喺 cut USAID 嘅呢一個立場上面咧，對於我哋中國嚟講一定係好啦，係咪？因為呢個咁嘅組織其實基本上佢喺過往做嘅嘢咧，佢就係策反唔同國家嘅政府嘅，佢係做好多喺唔同國家嘅 NGO， 然後喺嗰一度咧組織咗一啲人脈網絡之後咧，到真係要去反對個政府有啲行動嘅時候，佢哋會動員呢啲人出嚟去反政府嘅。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啲咁樣嘅機構，客觀嚟講咧，佢 cut 呢一啲嘅機構嘅錢咧係好啱嘅，即係對於世界和平嚟講真係作出咗貢獻嘅。咁但係你如果以一個美國人嘅角度去睇咧，其實佢咁樣去做咧，其實佢只係想將 USAID 嘅財富轉移咗去佢嘅，係轉移唔係第二度，係去咗佢個銀包度。同埋即係其實 USAID 佢本身都養肥咗同佢意念唔同嘅人咯，都係。所以其實都係要打擊所謂嘅深層政府啦，基本上係佢嘅政敵勢力嘅一個工具咯。其實都真係好有實力嘅，知道佢哋喺做群眾工作上面，即係有少少似一啲關注組咁樣啦。但係佢可能幾千萬個關注組喺美國內外世界各地，咁一抽咁樣嘅即係政治工具鏈咧，其實過往都係被可能共和黨啊或者佢哋而家執政嘅人咧視為眼中釘，即係阻住佢哋做嘢，阻住佢哋揾錢。咁所以呢一個都係一個純粹嘅確確實實嘅政治鬥爭嚟嘅啫。有邊個係真係為咗任何你講話咩青少年嘅權益，或者一啲
受造人嘅權益，其實根本冇人去在意咯。又或者幫政府慳錢，係啊，根本其實唔係呢啲嘢，呢啲都係表面上嘅一啲噱頭，實際上嗰樣嘢都係一啲利益嘅鬥爭。完。好，咁今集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哋為大家選材，記得要讚好同埋留言話俾我哋聽你嘅睇法，亦都希望你將影片廣傳開去，更加多人可以明辨是非嘅。如果未訂閱我哋 Y2K 大樹木頭嘅頻道，記得右下角就係免費訂閱，開啟埋個通知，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一條影片噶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